好啦 ，DSE Paper 2嘅第13條啦，咁就係一個聯立不等式啦。咁首先我哋分開解呢兩個不等式先。咁5減4個 x 細過9，我哋呢個5移翻去右手邊就變做減啦。咁就9減5就會細過負4x。咁負4x就會細過4啦。咁 x 就會係變咗做4除負4啦。咁呢個負4唔想要啊嘛，所以移翻去右手邊變咗除。但係除負數就記住要轉符號啦。咁所以呢個細個咧就要轉做大個啦。咁所以 x 咧就係大過負1。好，咁睇埋右邊呢一個啦，咁我哋就會得到 2x 減3再除翻7就大過1。咁所以 2x 減3咧就係大過7啦。咁而家係除7啊嘛，移翻佢就變咗乘7嘅。咁跟住呢個減3移翻去右手邊就變咗做加3啦。咁所以 2x 就大過7加3。咁所以 2x 就會大過10。咁而家唔想要呢個除2啦，唔想要呢個2，咁移翻過嚟就變咗做除2啦。咁所以 x 就會大過10除2。咁所以 x 就係大過5啦。好，咁而家係及噶嘛，我哋畫翻個圖出嚟睇下先。我哋有兩個數值，一個係負1，一個係5。咁負1細啲，所以擺喺左手邊；5大啲咧就擺右邊啦。咁睇一睇，我哋呢個箭嘴係指向右邊嘅，所以條線都要向右畫啦。咁因為佢唔包括負1，咁就係一個空嘅圈心，咁就係向右啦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 x 要大過5啊嘛，都係向住右手邊嘅。咁所以就再指向右手邊啦。咁及嘅意思咧，就係我哋嘅重疊嘅部分啦。咁或者可以睇睇有邊個部分有兩條線嘅。咁其實呢度得一條線啊嘛，呢個部分有兩條線咯。咁換言之，我哋想要嘅就係呢個部分啦。咁呢個部分嘅意思就係要 x 係要大過5咁解啦。咁所以答案就會係 D 啦。